呢度係怡保舊街場，已經係差唔多滿㗎啦入邊。仲有啲蛋糕賣嘅喎。呢個叫鬆化餅啊！入去參觀下啦。哇！而家攞緊呢個係煎米粉嚟嘅，好特別啊！哇！瓦煲豬油沙飯。佢哋自己醃嘅青辣椒，佢哋自己醃嘅青辣椒、酸辣椒啦，叫做。呢個係雞蛋糕。雞蛋糕。啊，幾多錢一隻啊？1 啊？1 Tiga ringgit啊？3 ringgit。OK。呢間係都係佢哋嘅，但係呢間就裝修過，就冇咁古色古香啦。但係都係佢哋嘅，都係兩格嚟嘅啫。呢個舊嘅，而家都係新嘅。呢間就有古色古香噶啦，舊式嘅。而呢間係裝修過嘅，都係佢哋嘅，係新嘅啦。好唔好食啊？雞蛋糕好香啊！試下佢雞蛋糕啊，古早味啊，好正！桂花麵、炸雲吞，呢度好多人叫嘅炸雲吞啊！呢個係咩嚟㗎？瓦煲雞飯啊！哇，好靚喎！啲雞肉靚唔靚啊？有雞咩位？哇，好靚啊！啲雞肉係有啲唔同嘅係顏色咯，整到好似叉燒咁樣。呢個係紅桃麵啊，招牌伊麵啊！哦，哇，好靚喎！真係。試試係雞飯啊，瓦煲雞飯，呢個係雞啦。佢嘅味咧就冇酒精啊，有多少蠔油啦、黑油味啦、豉油味啦。呢個係星洲米，呢個係佢招牌啦，紅桃麵。食起嘅麵啦，試下先。類似滑蛋黃，但係佢又冇滑蛋黃咁嘅味，係可以試嘅。青
炒油扒，呢個係星洲米，試下先。唔錯唔錯，應該味好啲。醬蒸金鳳魚啊，哇，好大條喎！好大條，好大條啊！鴨雞嚟嘅，試下鴨雞先。哦，呢個雞真係正啊，滑滑啊，滑滑，有多少酒精味，鹹鹹地。試下呢個魚啊，醬蒸金鳳魚。醬好辣啊醬。正啊，辣辣，新鮮魚，滑滑，哦，好正。啲魚最緊要冇漏嚟氣，啲醬最緊要濃，冇太水，就靚啦。哦，好大嚿啊，好正。魚腩啊，哇，滑滑啊，肉幾靚，滑滑嘅，整到七七八八啦。係唔錯嘅，佢啲嘢好傳統啦味道。如果話愛比起嗰啲大酒樓咧，味道就冇咁濃啦，好傳統嘅。下次再嚟食呢個生蝦麵啦。燉蛋，哇！怡寶出名嘅燉蛋啊，睇下好似啫喱咁啊，搖下搖下。佢係用蛋啦、焦糖啦，跟住攞去蒸，或者可以焗。試下佢嘅燉蛋啊！試下先，滑滑啊！焦糖嘅香味啊，滑蛋嘅，好嘅，正啊！唔會過甜啊，正啊！豆腐花咁啊！嗱，燉蛋就咁噶啦，下邊就係焦糖啦。倒啲蛋液入去，攞嚟蒸又或者攞嚟焗，就咁噶啦。啊！而家就夜咗啦，食完啦，已經冇乜人咗啦。下次再光臨啦，再試下佢生蝦麵啦。呢度係有賣怡寶煮粉啦，有煲仔麵、冬陰、海鮮、魚頭、魚滑、魚片、豬肉。呢度係板麵啦。呢度有雲吞麵啊、水餃啦、炸雲吞啦。呢個係炒粿條啦，呢個炒粿條啦，有魚乾河啊、滑蛋河啊。隔離就係福記啦、咖喱麵啦、家裏麵啊、雞絲河粉。
而家係早晨8點半，嚟到怡保呢個張強茶室嚟食呢度嘅早餐。呢一檔係板麵啦。呢一檔係賣煮粉嘅，有海鮮當陰、豬肉粉、苦瓜，呢啲係佢嘅招牌啦。就係板麵啊，有蛋治啊、燉蛋啦、個 B 啦、燒麵包。呢個係煲仔麵，有個蛋，有魚蛋，有魚滑，嗰啲菜、伊麵。一試下睇下煲仔麵。普通嘅煲仔麵啦，都係伊麵，爽口嘅。再食下個魚蛋，魚蛋好滑啊，魚蛋好食，睇下魚滑。魚滑都好食，好新鮮。試下嘅板麵啦，幼麵啊，比較簡單啦，就係公魚仔、薯仔菜，有冬菇啦，冬菇、木魚嘅，試下先。好清啊！呢個就比較普通，清清嘅。麵係爽口嘅，公魚仔啦，好清嘅板麵。如果中意食清嘅人咧，冇豬油渣嘅呢個比較適合啲。試下個 B 啊，好濃啊！試下啖先。真係好香，雖然唔係好滑，但係個邊好香，好嘢，唔錯。再試下呢個燒麵包，燒麵包就係薄薄嘅，但係冇用雪藏牛油。係好脆嘅，好傳統嘅咖椰啦。兼嗰邊係特別好食嘅。呢個蛋撻係滑滑啊！鬆脆鬆脆，蛋滑，嚟。燉蛋啊！怡保好中意食燉蛋㗎啦，佢要類似豆腐花，放啲焦糖啦，係唔錯㗎。蛋治放豉油，放胡椒粉，哇！個蛋殼好靚，
試下佢嘅蛋治啊，嗰個蛋黃好靚。呢度有點心啦，呢個係炸嘅啦。呢個就係張強嘅點心啦。呢個係雞飯啦，雞飯好平啊，5溝半就食到啦。而家就係嚟到呢個怡保近打巴剎啦。帶大家行早巴剎啦，嚟到怡保近打巴剎。呢個係涼粉啦，我哋叫做有啲人叫仙草啦。啊呢個呢個濕巴剎啦，賣魚賣蝦啦。呢度巴剎咧係大多數啲做生意嘅人嚟過嚟攞貨啦，亦都有家庭主婦嚟度買菜啦、買魚啦、買海鮮啦。呢個巴剎怡保咧係好大嘅，一堆10蚊啊！呢啲都係一堆10蚊啊，有8蚊啦，有12蚊啦條啦。而呢度係賣菜嘅。怡保豆芽啦，芽叫做芽菜啦，我哋肥肥短短嘅怡保芽菜。嚟怡保咧，又一定要試下呢個怡保芽菜，因為又短又肥又爽口。呢個就係 mini 即係香花菜啦，我叫。賣麵嘅檔啦，有河粉啦、黃麵啦，瀨粉都有，黃麵、河粉。再睇下啲芽菜點樣發，啲水池啦係浸芽菜，浸完之後咧佢就撈出嚟，嗰啲留低嗰啲咧就係嗰啲殘渣，就唔愛嘅。而家佢就攞俾客仔啦。一包一包賣啦。呢啲咧就係發緊嘅，成堆青青哦，一大桶一大桶咁樣發啊！哇，好靚啊，好似草場啊，好似喺個草上邊咁啊！
呢度都芽菜檔喎，我呢個比較短啲、肥啲喎，有好多種喎，佢發出嚟嘅每一個檔都唔一樣。呢個比較肥啲喎，又短喎。越短就越好味啦，當然佢嘅特色就係呢度啦，怡保特色嘅芽菜。呢度菜檔真係有成100檔我睇，有馬來人啦、唐人啦、印度人啦，好多種人喺度擺菜檔。啲老人家啦，應該買咗幾十年㗎啦。啲菜好新鮮㗎。呢度有一檔啊，好肥嘅芽菜，肥肥嘅。洋料啦，魚蛋啦，豆卜、豆腐、炸豆腐、豆卜、豆腐、涼粉啊，擂茶，好多料啊！花生、青菜、大葱、鬼豆、菜脯、豆腐、眉豆，好多料啊！跟住呢會係湯底啦。千祈唔好臭青，試一試個湯先。哇！一啲青都冇啊！哇！好香好香。佢有花生嘅味，香花菜即係講 mint leaf 啊。呢個濃好濃啊，好油炸。多啲飯先。撈佢先，料又多，湯嘅料又多。呢度係豬毛啊，即係珠寶啊，醬毛，怡保落嚟嘅。試下先，好香，冇得頂。料多，湯渣，湯入面嘅渣料都好多。好正喎！真係食咁多檔，呢檔係最正嘅。去咗唔知我冇。哇，好正！咁多佢唔食啦。琴日食嗰隻。 呢個係咩啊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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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啲花生嚟睇嚟炒過，好香。呢成個口味係甜㗎，啲菜壓落去甜嘅。成個胃都暖啦，飲落去，熱熱咁樣。哇，正！一啖湯一啖飯。就呢檔鴨婆婆擂茶，齒頰留香，有電話號碼㗎。佢係賣完就收㗎啦，所以你哋嚟之前咧，最好就打個電話嚟問一問啊。包米雞、蛋燒米、生肉，生肉幾多個啊？我一個。生肉叉燒，一個叉燒，兩個生肉，兩個叉燒。呢個冇點係叉燒，紅點係生肉，兩個生肉兩個叉燒啊。跟住呢啲冇位呢啲。呢個咩啊？雞肉、叉燒。行過啲嚟就見到包檔，嗰啲包好靚啊，手工包。兩個生肉兩個叉燒啊。跟住有咩冇？點心燒賣、魚蛋。燒賣黃清得啊？咪燒淋去3、6個半。大魚蛋燒賣。兩粒魚蛋燒賣一樣2粒嘅。嗰個包店咧就係喺呢間茶室嘅出邊啦，家寶咖啡茶室。包嘅8蚊。